屬狗嘅朋友，今年流年運程咧係有吉星解厄嘅。咁今年咧就有3粒吉星同5粒咧唔係太靚嘅星啦。咁好似咧打緊一場攻防戰咁啊。咁成敗關鍵咧在於你點樣善用呢粒解厄之星啦，化解官非同埋小人嘅夾擊。三大吉星互睇有地解、華蓋同埋三台嘅。地解咧係顧名思義一粒解難之星嚟嘅，係能夠逢凶化吉嘅，尤其係官非病痛同埋一啲麻煩嘅事咯。華蓋星咧係主藝術、宗教員啦，同埋可以做研究啦。今年你嘅靈感同創意係特別強嘅，但係會比較咧享受獨處喎。三台星係有關地位、權力，有利於升遷、考取功名咧，喺社會上獲得認可等等嘅。遇到任何困難啦，我哋有地解星幫你逢凶化吉，就唔使過分擔心啦。咁啊，善用華蓋星嘅創造力啦，從事藝術設計、寫作呢啲工作咧係好成績嘅。如果需要參加公開試去爭取一啲管理嘅職位，三台星咧係會幫你一把㗎。你今年咧就帶住地解、華蓋同三台咧去衝鋒陷陣啦。記住用你嘅智慧同埋創意去破解凶星嘅設下嘅迷陣啦。冇咁靚嘅就有五鬼、官符、連符同埋飛符星嘅。咁呢啲咧真係咧官非嘅三重奏啊，主訴訟文件嘅出錯罰款，容易因為一啲小嘅問題係惹上去法庭嘅糾紛。亦都主小人嘅破壞啦。陰邪之事啊、靈體啊，容易被人暗中搞小動作，或者感覺心神不寧嘅。咁所以咧就要就算係屋企啊、寫字樓咧，都要光線充足咧，係會比較好啲，唔好喺啲陰陰暗暗嘅地方做嘢啦。咁喺文件方面咧，記住咧每一隻字都要睇清楚啦，最好揾專業人士咧幫幫眼啦，唔好幫人咧做擔保啦，亦都避免同人有金錢嘅瓜葛嘅。少啲講是非，亦都係防備身邊嘅人咧陽奉陰違啊！亦都可以去廟宇去祈福，或者佩戴一啲平安符咧，去增強呢個正能量嘅。嗰粒披頭星咧係會令家宅不安嘅警示嚟嘅，咁佢係主孝服啦、家宅嘅問題啦，可能會有屋企人嘅健康唔好啦，或者屋企出現瑣碎嘅煩惱，例如漏水啊、裝修啊、啲牆裂啊等等呢啲問題嘅。多啲留意屋企人嘅健康啦，尤其係長輩定期做身體嘅檢查，屋企有嘢壞咗要立即整，唔好拖，以免咧係由細變大啦嚇。保持屋企嘅氣氛和諧啦，少啲嘅爭執，多啲嘅關心。核心心法，我哋借助地解嘅力量去化解官非啦，用華蓋嘅靈創高峰咧，同埋我哋有三台星咧係幫你上位，以防五位之星而被保平安嘅。我哋喺事業方面全力爭取升職同埋專業嘅認可啦，但我哋自己咧一定要依法辦事喎，所以文件必須清清楚楚，避免俾人捉到呢個痛腳啦。做運方面咧，我哋穩健向上嘅，避免高風險嘅投資，咁亦都係靠個人嘅技能同埋創意去賺錢啊！今年咁健康嘅家宅，多關心屋企人健康啦，注意家宅嘅安全。情緒唔穩定嘅時候咧，可以透過冥想、藝術嘅創作嚟平靜呢個心神嘅心態咧，就好似一隻好醒目嘅靈犬咁啊！你用敏鋭嘅嗅覺咧，避開呢啲陷阱，用獨特嘅本領咧，係開創你自己嘅天地啦。咁就能夠避過狼群嘅圍攻啊！記住，今年咧考驗你嘅智慧同埋耐性嘅一年啦，沉着應戰，自然咧就能夠化解危機啦。咁以上就係2026年丙午馬年咧屬狗嘅流年運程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唔明白，歡迎大家嚟揾我，我會幫大家開啟你嘅如意輪啦，令你事事更加順利嘅。